呢間嘢咧好正嘅，佢入面有好多貓貓嘢，跟住啲歌都係貓。原來啲歌都係貓咪唱嘅。要去嘅地方就係我碌到 Fred 碌到邊度，我哋就去邊度。嗱，其實咧我原本係有 plan 到嘅，但係我只不過諗住話去到前一日先 book 啦。但係我去到咧先發現原來呢個活動係未開始嘅。Olivia 係第一個地方。重複係咪唔計啊？重複係咪唔計㗎？O K。係。我哋第一站應該係個名啩，跟住個蛋上咗啦。我搞佢啦。好啊。但係呢間嘢呢啲嘢飲好少咯，得啲可樂同埋呢啲曬蛋，之後就係酒，冇咖啡嗰啲。應該唔使拍我哋食啊！你覺得呢？我估你哋冇人會想睇我哋食，所以我哋食啦，拜拜。過嚟啊！而家去到我哋第二站，對面馬路。第二站呢間好細間嘅，喺雲大呢邊。佢呢個入面有間房，但我冇記錯咧係一半嘅隻鏡嚟嘅，跟住上面就係咁。跟住就係樓下呢度咧，樓梯落嚟就係咁咯。其實好細間，樓上會有2個職員落嚟試咧，就好似舒服啲咯，啱人嘅話。好，下一站係 Olive Young， 嚟到最令人期待嘅旅行地點 Olive Young。而家出發去溜冰，拜拜。買飛先。天又好靚，個月亮。我哋而家買完飛啦，跟住咧，我最近嗰場應該5點半，但係已經賣晒啦。跟住啲人就喺出面排隊等入場。之後我哋買咗7點嗰場，7點半啊定7點？7點嗰場，跟住轉頭就翻嚟。我哋可以去藥房或者 Daiso 咯，對面有 Daiso 咯，我哋又去 Daiso 啦。你哋咧，如果好多人都係買完飛之後，可以過嚟買嘢啦，跟住仲有 Olive Young 啦，跟住就可以再翻去咯，跟住又有 locker 去溜冰嗰度。韓國 Daiso 手信推薦，35蚊嘅單車座位，仲有各式韓文嘅一啲提示牌咯。我哋而家翻嚟入場，天都黑晒啦。係啊，本身諗住可以黃昏。如果我哋跌親點算？去醫院咯。跟住俾人戒咗3屆視頻。我哋喺度着鞋啦，因為咧勁緊係混亂咯，好得人驚啊！喂，我未入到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呢度棘住咗。換一隻咯，換大啲咯，棘住咗冇計啊！可能你啲襪太厚啦。係。換咗對鞋，好搞笑啊！我哋而家去攞毛啊，唔知仲有冇咧？最後2頂，好似一串魚蛋啊！好搞笑啊！你喺度。我想講個場你聽下，好急躁啊！呢個聲音。聖誕樹嘅曉華，你同聖誕樹影張相。做咩？佢哋做咩唔行啊？因為你唔行啊，佢行唔到啊。咁
親，點解好似冇人跌親咁嘅？呢個係兒童樂園啊嘛，都幾好玩。因為佢啲冰唔平啊。好驚啊！而家我哋準備挑戰入去啦，入去玩佢啦，好凍啊！我啲手指結晒冰啊，搞唔掂啊！你聽日去玩咧都係搞唔掂啊，完全零運動細胞啊！我已經完全掌握到啦。你喺我前面同我後照你我完全唔得。我識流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錄？可唔可以一路流一路碌俾各位睇？因為換條褲出嚟㗎，唔記得咗着咗裙。OK，拜拜。我想講咧，好似有啲雪咯。其實佢呢度好有 feel 咯，好似有人可以投稿，跟住佢會讀啲信咯，可以表白咯呢度嚟。我啱先入咗呢個大場，溜咗2個圈啊，自己一個，佢唔敢入去。我入去應該會跌死啊！但係其實跌都唔驚咯，因為呢度咧啲人圍曬喺度咧，我係行唔到啊！我扶住你咪得咯，我而家好勁喎。呢度啲嘢大概貴出面1倍左右。我喺入面咧係一路行啦，一路行咧又出汗喎，但係咧啲風吹埋嚟咧好冷凍喎，我好熱啊！一路凍一路出汗一路凍咯。搞笑啊！而家繼續出發去買暖包，去明東。佢手凍咁樣咁咯，但我還好咯，手套都唔需要。佢只可以就嚟冰啦。我覺得可能因為你冇流啊，所以咧你冇出汗啊。我溜冰出咗好多汗，所以都真係要着啲快啲乾啲嘅洗衫。我哋想食嘅呢一間太多人食唔到，太多人，應該要排1個鐘。嗰日已經30號都嚟睇過。我哋而家食呢個嘢，但係咧，我哋已經冇 energy 去分享。拜拜。我哋而家瞓覺，聽日要進行練習。佢雖然佢已經同我講咗，因為要準備嗰啲嘢啦，但係我都唔會同你哋講住嘅。然後咧，聽日5點半要起身咯，但係而家幾多點啊？2點。而家係2點鐘。拜拜。